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嚟到潛水師講錶嘅時間啦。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下 Sugges 一隻好抵玩嘅月相功能手錶。咁啊係咩樣嘅咧？咁啊未開始介紹錶之前咧，咁都麻煩提大家啦，咁嘅 like 段片 share 俾朋友睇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撳落鐘仔。咁下次有新片嘅時咧，就要第一上通知大家噶啦。好啦，我哋用試錶前睇隻錶咩樣嘅先。係片。Hello，大家好啊！有幾日冇同大家見面啊？咁啊近排又比較忙啊，同埋講翻先呢個 Chronos 嗰邊嘅七師傅咧，佢哋咧嚟緊啊！咁呢個6月7號至到6月15號，咁聽聞佢哋話去旅行喎，哇真開心啊！咁啊放個零禮拜假，咁大家留意翻啦。如果之前睇過啲咩預售啊，或者有啲咩新標有咩都需要落去鋪頭揾阿七師傅睇標嘅，咁啊留意翻個日子啦咁就如果7號之後咧，咁就唔開門嘅，咁啊直至到我唔知15號定16號先開，咁啊遲啲再等佢通知翻啦。總之大家記住嚟緊。嗰度有個零禮拜咧，咁就唔開門嘅咁可能到時啲預售片咧，呢個零禮拜都可能會相對出少啲，都唔出奇嘅好啦，咁啊 anyway 講翻個正題先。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隻幾抵玩嘅 Sugges 嘅月相手錶。咁啊其實早前介紹過一隻月相功能嘅陀飛輪啦，咁就都好多朋友查詢，但係問題就個定價咧就喺呢一個牌子嚟講相對貴少少咁啊相對貴又唔係貴，一路上一隻陀飛輪加埋月相，你出面任何鋪頭都買唔到咁平嘅咁但係問題講呢一個牌子，可能啲朋友話哇有啲好抵玩嘅喎，咁再平啲嘅喎，咁有冇啲咩選擇咧咁有啦，就係今日呢隻啦，俾大家望望先。今日就主打月相錶咁呢隻就純粹月相嘅啫，咁就冇陀飛輪嘅，咁咧當然平好多啦。咁計翻條數，其實講緊一隻普通陀飛輪，再加埋呢一隻普通月相錶，兩隻加埋咧個價錢咧都平過之前嗰隻一隻陀飛輪加月相，咁所以你話呢隻幾平咧？話講千鬆啲蚊嘢呢隻咁睇翻呢隻錶先，咁月相功能嘅，咁望一望個樣啦，咁有3隻色嘅。呢隻錶咁就或者攞一個最大路嘅顏色同大家介紹下先啦。咁呢個係銀白面啦，屬於係嘛？咁嗰個錶盤咧，咁佢個圈嗰度咧就有一個銀色嘅圈，咁中間有啲白色，有啲花紋咁樣嘅。咁銀白色嘅錶盤啦，呢個啲刻度啊同埋時分秒針咧係一個燒藍鋼嚟嘅，咁望到都幾靚仔嘅。咁啊，大家睇呢隻錶嘅同時，或者講少少嘅資料俾大家聽啦。咁呢隻錶個尺寸咧，咁就係40mm 直徑嘅，咁啊甩套甩咧就有50mm，咁就錶帶嗰方面咧，咁就有20mm嘅。咁就最緊要啦，就係機芯係乜嘢？佢搶咗一個叫海鷗 ST2108嘅自動機芯，咁啊自動㗎就唔係上鏈㗎即係唔係手動上鏈係自動，當然都可以手動上鏈嘅咁就成隻錶係一隻係好斯文嘅錶啦，咁就40mm，咁就原裝跟嚟，咁有皮帶，咁就蝴蝶扣都係要理論上要另加嘅，不過呢啲可以再傾嘅，有機會可以送埋都唔出奇㗎咁就普通50米防水，咁一隻好斯文嘅自動錶，咁但係問題就有一個月相功能啦咁月相係啲咩咧？咁成隻錶咧咁就主打月相，咁我睇翻個錶盤先係啦，個錶盤嗰方面曾經講咗啦，咁佢個外圈嗰個呢個羅馬數字嗰個 index 嗰個位啦圍住咁就係一支銀色拉絲嘅顏色嘅finishing 嚟嘅做咗，咁而中間咧大家又見到咧有個白色嘅細圈喺中間嗰度咧，就係一個有少少類似波浪紋嘅設計啦，咁就從而嗰個白色個圈嗰亦都有一啲刻度嘅，即係羅馬數字入面個白色圈就有啲刻度，個刻度大家見到啦，係246810如此類推，去到30。中間再多一點，去中間31嘅，咁係乜嘢咧？咁聰明嘅大家，我相信應該都知嘅，就係嗰個日期啦。咁所以成日錶望落去，你見到，咦？我唔睇個月相住，淨係睇個針，哇，好多針喎咁有時分秒針啦，咁時分針亦都好得意㗎。咁時分針個針頭咧就係一個圓形嘅圓波波去波板糖咁樣，咁就係當然有夜光嘅。咁嗰個秒針啦，個秒針尾嗰度有一個叫做類似菱形嘅物體啦，咁都係有夜光嘅。咁除此之外，就第4支針就係嗰支叉叉啦。咁大家見到咧，佢而家叉住個位，叉住個10字咁咪10號咯。咁如此類推，咁可以叉住可以睇到個日期。咁隻錶嘅功能咧就係咁樣啦。除此之外就當然最緊要就係成隻錶嘅重點就係6點位嗰個寫住 Moon Face 嗰個字啦同埋呢個位都好靚嘅，俾一個 close up 大家睇下。個 Moon Face 個字咧，咁一個月相功能啦。咁其實如果有睇開嗰啲片嘅朋友咧，都可能都會知道嘅。咁月相係啲咩東西咧？係啲咩嘢咧？咁其實就唔係
上下晝啊，咁可能有啲朋友亦都有機會誤會咗嘅。如果之前冇睇過片嘅朋友，因為有好多標咧，見到有個類似咁嘅公仔咧，而大家校標嘅時候見到佢喐得好快啊，上晝又見到個太陽，下晝又見到個月亮或者星星，嗰啲咧就係純粹係24小時俾你哋分辨呢個上晝定下晝嘅啫。咁但係 Moonface 就唔係㗎，Moonface 咧每日咧只係喐一小格，好少嘅啫。咁啊成個盤嚟講咧，佢有2個月亮㗎，咁啊上面一個，下面一個。咁點解有2個咧？佢係2個週期嘅。咁呢個個盤咧，佢係有59個次嘅。咁其實之前我有講過啦，點解59個次咧？就係呢個月亮圍繞地球一周行完之後咧，咁咧就係用咗29.5日嘅，就完整行完一周29.5。咁咧當然29.5咁啊。標嚟講做唔到一個齒輪係29.5次啊嘛，於是乎咧做咗29.5乘2，咁就59次，所以話呢個齒輪咧就係呢個月上個盤嘅齒輪就有59格嘅。咁即係換句話講，隻標如果連續行嘅話，行59日咧，佢就啱啱行咗2個週期嘅。咁啊，所以咧呢一個 Moonface 嘅睇法咧就係咁樣噶啦嚇，可以俾大家睇到嗰個月亮對住個望住個天空，當佢見到月亮嘅時候，同隻標係一模一樣嘅嗰個新月啊、半月啊嗰啲啊、上下圓月啊嗰啲咁嘅情況，知道個月亮個形態嚇。咁 Moonface 嗰個標嚟講，好玩之處就係咁樣啦。咁啊講到咁複雜，同埋講到好似咁多呢個學問咁樣咁。但係問題呢個標幾多錢咧？喂，但係千鬆啲蚊嘅標真係估你都估佢唔到啊！千鬆啲蚊可以有一啲咁多功能同埋一個咁精巧嘅計算嘅標盤喺度，咁所以其實咧都非常之抵玩嘅。咁講咗咁耐，講埋其他嘅功能先。咁啊標呢個霸的嗰方面咧，咁你都見到喺個右手邊，咁佢一個好似洋葱頭樣咁樣啊。咁留意翻隻標咧，佢喺20分位同埋40分位嗰側邊咧都有個篤篤掣嘅喎嚇，呢個留意翻啦。嗱，好似呢個20分位嗰度，即係搭4嗰個位啦，咁有一個篤篤掣。呢一個掣咧就係嗱，我唔知邊個打邊個，係應該係校嗰個日期。或者校嗰個月相嚇，咁因為另外喺40分位嗰又有一個篤篤掣嘅，咁咧佢篤佢咧就係可以校個日期咧其中一個，咁嗰啲叉就會喐啦。另外嗰個篤咧就係可以校嗰個月亮嗰個月相盤咧，咁就一格一格咁跳，即係換句講，佢篤59格，佢咪會行2週咯，咁嘅意思嘅啫嚇。咁可能有啲朋友就問啦，哇，咁我點樣校啊？校個月亮我真係唔知喎，都唔知個月亮咩樣咁樣。我望唔係話夜晚個天空一定望到月亮嘛，有時啲天氣唔好睇唔到噶嘛，咁我要校嘅時候，咁我點校咧咁啊？咁就係呢個技巧係點樣咧？就係話通常咧如果校月相，比如如果想校精準咧，就係對正翻嗰個當然睇翻你知道自己而家呢一日係個農曆幾多啦。咁通常咧去校嘅方法都係會跟翻。農曆15嘅，因為15咧個月亮就圓嘅嘛嚇，咁通常校就校正個月亮喺正中間，咁就係農曆15。校完嗰日之後咧，跟住再跟翻我今日係幾多咧？譬如我今日係農曆17嘅咁樣，咁我先將隻標校到農曆15，咁啊對應中間，跟住校好晒啦，跟住再校時間啦，校好晒之後咧，跟住再篤多2下，咁咪17咯嚇，咁就如此類推就係咁樣啦。嚇，咁樣校嘅時候咧，嗰個月亮個形態就最準嘅。咁當然校完之後咧，隻標要 keep 住長帶運行啦，一停咗當然要重新校過啦嚇，就係咁樣啦。咁呢個係少少調校月相手錶嗰個月亮嗰個公仔嗰個少少嘅技巧咯。係啦，咁我哋睇下錶先。咁呢錶個時分秒針同埋嗰個叉叉咁，都講過啦，係一個燒藍鋼嚟嘅。咁望落去咧，咁啊藍色咁就都配上翻嗰個銀圈白底啦，咁就都好出嘅嚇。咁而夜光方面啦，咁啊而家將夜光想俾大家望一望嚇，因為呢隻錶咧個夜光咧特別之處咧就唔係話嗰時分針，就係嗰個月相盤啦。咁大家見到夜光月相盤嗰個位，可以見到咧佢啲星星同埋嗰個月亮咧嗰個形態咧，咁係會幾靚嘅嚇。咁當然你唔同個月亮個形態咧，咁佢又出咗唔同嘅月亮嗰個形狀出嚟，咁就所以呢個月相盤係特別在呢一方面啦，係啦。好，咁啊睇埋錶底啦。
個標底嗰方面咧，咁佢呢隻係都用一個透底啦，咁佢係一個叫做請講海鷗 ST2108機芯，咁就呢個自動機芯你就見到自動舵，咁雖然唔係話乜嘢好高級、好名貴嘅機芯啦，因為隻錶講緊都係千鬆啲蚊，咁其實但係問題個錶機芯嗰方面咧，亦都唔馬虎喎。我 zoom 近少少俾大家望一望。首先第一眼望到咧嗰個舵咧，中間嗰個啤領啦，咁都起碼有一大啤領喺度先。咁除此之外，大家見到佢個機芯入面嗰啲位咧，佢個拋光打磨咧，都見到啲魚鱗紋喺度嘅。咁就其實講緊咁嘅價錢嘅錶，望到咁嘅機芯咁嘅質素，我覺得都算係交足功課㗎啦嚇，即係唔係話啲好。唔係話啲非常粗糙嘅機芯咯，我覺得，即係始終都係海鷗機芯，咁我諗都係有翻一定嘅保障嘅，我相信。係啦，咁除此之外，咁呢個錶底啦，咁佢係用咗一個收螺絲嘅設計嘅，咁就上面3粒，下面3粒，咁就唔係旋入式啊。所以呢隻錶嚟講，防水功能嗰方面咧，就唔係話非常之厲害嘅，相信嚇，因為佢始終唔係一隻潛水錶，咁呢樣大家留意翻嚇。咁啊，錶帶跟嚟咧都係請我22mm啦，咁就有快拆扣嘅嚇，咁就都換錶帶都算方便嘅。係咁，除此之外咧，咁仲有一隻玫瑰金嘅。咁如果玫瑰金嚟講咧，咁嗰個時分秒針同埋嗰個叉叉嗰啲刻度咧都係玫瑰金嘅。咁就有另外一種嘅形態咯。咁就金色嚟講就襯翻啡色皮帶啦。咁望落去好似有另外一種感覺啦嚇。係啦，好啦，今日同大家介紹一隻 Sugges 嘅月相功能嘅手錶，咁有銀色殼啦，同埋有玫瑰金殼啦，咁底上咁多啦，咁就唔知大家對呢隻錶嘅感覺如何咧？咁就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嘅。好啦，咁同大家分享底上咁多。如果喜歡條片嘅朋友咧，咁嘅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咁下次諗到仲有咩新錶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喺度見面。好，今日係咁先，拜拜。